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一齊祈禱啊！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你，感謝你帶領我哋弟兄姊妹啦，同埋我哋一齊嘅翻到嚟神你嘅家，我哋一齊領受神你嘅話語。願主嘅聖靈，無論係講嘅、聽嘅，都係同感一靈。願主嘅聖靈佢帶住我哋，讓我哋嘅謙卑嘅仰望你。祈禱奉我主耶穌名求，阿門。咁咧，大家咧就睇到今日嘅主題啦。咁我就咧一陣間咧，我哋當然啦喺經文入邊咧都係教導我哋點樣去領悟呢個主題，講個屬靈人啊。咁但係咧就咧未帶入去講經文嗰時咧，問下我哋在座嘅弟兄姊妹，有冇人咧又會曾經咧都係會係講過啦嚇？就係話咧就話有即係有曾經有形容過嚇，就話咧有啲基督徒咧好有氣質嘅。係與眾不同，大家有冇聽過？或者我哋經歷過？我哋以前未信耶穌啦，咁但係咧，我哋覺得真係基督徒真係唔同㗎喎。大家有冇咁嘅同感咧？嗱，而家在座咧睇過都好多咧，都已經係基督徒咯噃。咁我哋係咪有一種嘅氣質係與眾不同嘅咧？咁有啲咧，我曾經就問過有啲人啊，咁咧我就問佢：你覺得基督徒有乜嘢氣質係與眾不同咧？咁佢就話啦。佢就話咧，佢哋唔浮誇咯，唔認叻，唔牙刷咯，但係咧同佢傾偈咧好舒服噶喎，好平和嘅，即係咧樣咧，即係我哋會好自然可以講下傾下偈嘅，就唔會覺得哇，即係好似哇嗰人又好高傲啊，又好似又睇你唔起啊咁樣，佢冇嘅，咁慢慢傾落去，點解講同佢傾偈咁舒服嘅咧？哦，原來佢係基督徒。咁有啲咧就係咁，所以有啲就係咁話咧。佢話因為有個朋友同我講，因為佢識咗佢同事啦，佢屋企人啦，甚至佢同學都有基督徒，所以佢咧就會覺得咧，哇！原來基督徒有種嘅係一個咩啊？一個係個氣質啊！佢就話咧嗱，當然啦，佢慢慢去翻到嚟教會啦，但係同我認識啦，咁佢就講啦嗱，依啲咧就叫做屬靈人。咁當然啦，我哋都知道屬靈人咧，咩叫屬靈人啊？就係話咧有主嘅聖靈，時時都與佢同在。咁我相信我哋大家每一位嘅基督徒係咪？我哋信咗主之後，主都講過，佢親自去差派聖靈係與我哋同在，所以我哋大家都好認同。我哋記得喺約翰福音啦3章，主耶穌係咪同尼哥底母講過乜嘢啊？耶穌話咧：我實在話俾你聽。人唔係從水同埋聖靈生，唔能夠進神嘅國，所以唔怪得嗰啲所謂嘅，我哋睇到一啲基督徒有啲氣質，哇，與人唔同嘅，因為佢要爭取，佢一定要去到神嘅國，佢一定要去神國嘅就點啊？一定係咩啊？從聖靈而生，點樣生啊？就係從聖靈嘅生活咯。我哋點樣去融入喺聖靈嘅生活度？當然我承認喺當時嘅尼哥底母係唔知道耶穌講乜，所以耶穌就話俾佢聽。佢話從肉身生嘅就肉身，從靈生嘅就係靈。或者亦都係提醒我哋點解有一啲嘅叫做基督徒時常去失見證，或者點解有啲基督徒有時咧會覺得有啲人話俾我哋聽，我哋唔會返教會啊！你係基督教，你唔好同我傳福音啊！點解啊？因為咧我成日俾啲基督徒揾笨嗰啲基督徒我仲好過基督徒所以我唔會聽你講，亦都唔會同你返教會。我唔中意你哋班基督徒，點解啊？如果我哋話俾人聽，我哋已經信咗主，我哋已經係話將我哋生命主權交俾主，但我哋有冇完完全全交俾神呢？呢個話就係儀式上嘅洗禮人哋嘅見證我哋洗禮，但喺日常生活當中就好似主耶穌話：我隨從肉身嘅。耶穌話：你就係從肉身生。我哋要點啊？我哋要隨從靈生，呢個就係靈。聖靈就會幫助我哋，所以耶穌好鄭重講：你哋必須重生，即係話咧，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基督徒，我哋必須係要靠聖靈而生。所以主耶穌話：你哋唔好稀奇啊！即係嗰時就咁，當然喺尼哥底母嚟講就好稀奇啊！點生話點樣靠聖靈呢？嗰時聖靈仲未人降落嚟，但喺而家我哋每一位嘅我哋基督徒，我哋明白聖靈實實在在已經係內住喺我哋內心。我哋點感受呢？主耶穌就話啦：風咧從周圍吹，我哋根本都唔知風喺邊度嚟，係咪？但係呢，我哋會知道，而家吹嘅東風，而家係北風。點解啊？因為從東邊吹嚟咪東風咯，從北邊吹嚟咪北風咯。
所以我哋係經歷同埋感受。主耶穌攞個風嚟話俾我聽，我哋內裏嘅聖靈，我哋係經歷感受到我哋有冇聖靈，我哋靠唔靠聖靈？好簡單，有時我哋要做啲嘢，係咪？我哋做抑或唔做？我哋個腦就不停喺度轉，個心不停喺度跳，做啊唔得㗎，點解唔做啊？又點？係咪啊？我哋成日鬥爭嘅喺度，係咪啊？好似保羅話，我哋有兩個律喺入邊，就係鬥爭，就係聖靈話俾我聽，我哋要向住神，我哋唔可以。但係我哋個腦冇人睇到，點解唔得啊？係咪啊？所以好多時咧，就讓我哋明白，我哋點樣去從聖靈生，就在於神俾我哋嘅自由意志。我哋有冇好似主耶穌話俾我哋聽？我哋就靠住聖靈而去生活，去仰望神呢？我記得就喺保羅都喺加拉太書啊4章4至6節都講，既然神已經差個兒子嚟到呢個世間，我哋信佢嘅人，我哋一切嘅罪人，能夠咧讓我哋嘅主耶穌嘅寶血贖我哋出嚟，我哋就係得咗兒子嘅名分。所以我哋成日都話我哋係神嘅兒女，呢個係真實嘅，係聖經講嘅。有一啲咧對即係天父啊、耶穌啊，或者佢哋好尊敬嘅，又可能佢對聖經又唔係太熟。有時我聽到有啲時咧，佢話啲基督徒你神啊就係神，你哋唔好搞錯叫神做天父，或者係叫神你係神嘅兒女，有聖經根據。我哋真係神嘅兒女啊！以至到神話差，甚至咧神咧佢話差佢兒子嘅靈。主耶穌基督靈就係聖靈，就係咩？住到喺我哋個內心入邊，我哋心入邊每位基督徒，我哋心入邊真係有聖靈。所以你話屬靈人，我哋係屬於聖靈嘅人，點解唔得呢？但係我相信咧，好多時咧，我哋就高舉咗個屬靈人，哇，佢好高超啊，佢好屬靈，我唔屬靈，唔可以咁樣去講，係咪？每一個我哋基督徒都係屬靈人，係屬於聖靈嘅人。以至到咧，我哋係成為咧，我哋係神嘅兒女，我哋可以去好仰望，話俾我哋嘅神聽，佢係我哋嘅阿爸父。我相信我哋每位弟兄姊妹咧，時常都有禱告啊！一望住個天就話：哎呀，天父啊，父啊，係咪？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去仰望神話父啊，因為聖靈與我哋同在。俾個圖片大家睇下嚇。咁咧，大家睇到，鷹嚟啫嘛，係咪？嗱，咁我哋咧都好羨慕啲鷹喎，係咪？又大隻，係咪啊？一飛，豬咁啊就見都見唔到佢，係咪啊？哇！佢好似唔使用力嘅，咁樣先就飛咗上嚟嚇。咁咧，神創造每一樣嘅動物啊，包括我哋人類都唔同，但係好奇妙咧。原來咧，神創造呢個鷹咧，佢喺個腦啊，即係個頭仔咁細啊，喺個腦袋入邊咧，佢有個感應㗎。咩感應啊？佢對氣流嘅感應。當佢咧去感覺到某一個氣流，然後咧佢就感覺到咩？佢就飛入去嗰時候咧，咁佢點樣啊？咁佢就會一飛就衝上去。所以我哋睇到啲鷹咧嚇，哇！佢都唔使揈下嘅，越飛越高嘅嚇。而且咧佢有呢個特別嗰個嘅，佢嗰個氣壓啊各方面，佢係可以勝過嘅。所以神創造每一個動物都唔同。所以我哋睇到鷹，又可以睇到我哋自己。佢嘅能力，鷹嘅能力嘅就係靠嗰啲即係個旋轉嘅氣流。我哋嘅能力就係靠聖靈，聖靈會幫我哋，以至到我哋去仰望神。所以人哋話咧，哇！你班基督徒好似應該有一啲嘅氣質，係我哋係有，我哋要靠聖靈，一定有。以至到我承認我哋喺呢個世代，我哋面對好多困難同埋痛苦，但係我哋要靠住聖靈。神嘅靈一定會幫助我哋，就好似主耶穌話：佢叫我哋放心，喺世上我哋有苦難，但係神要俾我哋平安。所以人哋都話：你班基督徒或者我認識嗰啲人，哇！佢已經好慘好慘，但係點解佢仲要慢慢嘅一步步嘅行出嚟啊？然後咧，佢就係仰望佢嘅神呢，因為聖靈與佢同在。所以我哋從今日嘅經文入邊呢，讓我哋睇到我哋點樣能夠去捉住神話俾我哋聽，我哋靠住聖靈，我哋過我哋嘅生活，做我哋嘅屬靈人。嗱，好似咧喺哥林多前書2章嚇，所以保羅話咧話俾我哋聽咩啊？我哋所領受嘅唔係世上嘅靈，乃係從神而嚟嘅靈。嗱，所以保羅呢個一段嘅經文咧，今日我哋嘅講道經文咧，係講俾我哋基督徒聽嘅。就話咧，我哋要靠住係從神而嚟嘅靈，因為咧，我哋咧能夠知道咧神開恩賜俾我哋嘅事。其實弟兄姊妹，
有好多時有啲人問我發覺到啲基督徒好似又乖啦，又叻啦，又聰明啦，哇，好似好有智慧喎。其實咧有一個調查啦，不過都係好早幾年啦嚇。咁我都唔攞啦，因為而家太多 AI 好多人。咁就攞咩咧？佢話咧美國啦、英國啦總之係5大個國家嗰陣時啊，我諗大概係6、7年前啊，全球有5大個國家，所有嘅政要。所有嘅有錢人我唔係話啲咩，所有嘅即係總之係又有智慧啦嚇，嗰啲係知識人，全部都係基督徒。咁佢有時佢就話：你哋嗰個神係偏心，俾你哋有智慧，你哋先能夠喺全球上咁叻。但係我哋每一位基督徒，我哋自己知點解呢一班嘅基督徒可以能夠去繼續去神俾佢個位置，佢做好本分。因為有聖靈去同在，所以好似保羅話：神係開恩賜俾我哋嘅事，賜俾我哋係好多嘅事。所以我哋話我哋信耶穌嘅弟兄姊妹，原來聖靈與我哋同在係咁重要。無論我哋遇到困難、痛苦或者開心嘅事，我哋都體會到神去同我哋同在。所以保羅繼續講啦：呢啲咩事呢？我講俾你聽呢啲事啊！我而家同你講呢，唔係人用嘅智慧所指教嘅言語，唔係用高超啊，用啲偉者或者哲學家同你講呢啲嘅智慧嘅言語，係咩啊？係用聖靈話俾你聽，將屬靈嘅話解釋屬靈嘅事。話我哋有時呢，我哋聽咗一句説話就好。真係好頭痕啊！哇，咁高超嘅屬靈嘅話，又解釋屬靈嘅事，哇！淨係如果我哋學咗呢一句啊，哇得啦，我做基督徒搞掂啦，係咪啊？即係好似我哋學秘笈咁，係咪？我哋學咗一句就搞掂，咁你其實又係真實嘅。咁我唔係叫大家淨係斷章取義攞節，係讓我哋明白到，我哋將屬靈嘅話解釋屬靈嘅事啦。另外一個解釋就話呢，係將屬靈嘅事講俾咩屬靈人聽。所以我哋都知道啦，解釋屬靈嘅話咧就係咩啊？就係神嘅話語就係話咧，係將呢啲屬靈嘅事講解俾屬靈人聽，就係話咧，一班嘅基督徒點解佢成日都睇聖經咧？因為有屬靈嘅話語喺入邊。等於我哋咁啊，我哋學功夫係咪？如來神掌，我哋都要學秘笈啊，都要攞本書嚟睇啊。係咪？我哋唔能夠話咧，神啊，你嘟嘅俾我就點一點我，或者係神你應許嘅我乜都得，我係會有，但係神唔會，係咪？所以我哋讓我哋明白點解每個基督徒佢都要睇聖經。我成日都同蘇牧師講，我哋都係互相勉勵，因為我哋唔得啊，我哋有限，我哋愛人有限，我哋處事有限，我哋個腦袋有限我成日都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即係總之係冇智慧嘅人，所以我更加係需要神嘅話語去幫我，讓我能夠明白做出合神心意嘅嘢。所以保羅更加提醒我哋，佢話你哋屬血氣嘅人唔能夠領會聖靈嘅事，反倒過為愚拙。呢個我哋都承認好多時咧，甚至而家我哋信得主嘅人，或者我哋一個家人又好，或者朋友好，我哋信得主好，我哋話唔應該咁做喎，咁神唔中意嘅喎，咁有時我哋覺得喺世代嚟講就係 OK 啦，點解唔得啊？係咪咁有時我哋仲話咧，要我哋點做，我一定唔制添。所以好多時咧，我哋會有好多時就有個啱啱信主嘅青人同我傾過即係唔係而家曾經佢牧師，你聖經話要做誠實人。是啊是，不是不是係好難。如果我講真，如果我做誠實人會死人嘅喎，咁我做唔做啊？咁其實嗱，如果咁樣講就一個好大問號，係咪？但係如果我相信咧，第一我哋都唔會問有咩嘅事嘅事件係咪？但係咧，我哋相信咧，如果係好大嘅抉擇，真係面對會死人嘅時候，我相信聖靈都會指教我哋，讓我哋點樣行出去，亦都係合神嘅心意。咁大家都睇過書，或者有睇過報紙，有見證係咪？第二次世界大戰喺德軍殺害好多猶太人，好多嘅基督徒，好多嘅牧師，好多教會嘅人都將啲猶太人收埋嘅。到啲軍隊入嚟係咪？問佢哋有冇，都係話冇嘅。哇！咁你咪講大話啦，神唔中意你係咪？但當然呢個審判就交翻俾主。但係呢啲人呢，都通常都係當啲軍兵走咗之後，佢都係流淚禱告，求神赦免。
但係所有救翻啲猶太人都係神所做嘅人，所以好多嘢得與失，我哋好難去判斷。但我相信我哋內裏嘅聖靈會話俾我哋聽，我哋應該點做啊？所以意知道呢，佢話呢啲事呢，唯有係屬靈人才能看透，即係唯有係屬於聖靈嘅人，佢先能夠知道明白啊。咁我哋都係體會到咩叫嗱？佢頭先都講到話屬血氣係咪？咁咧屬血氣呢，就係話咧屬血人點樣呢？佢唔能夠分別屬靈嘅能力。咁我有時我哋話哇，咁樣做呢會影響教會好深遠。如果屬血嘅人，我唔理咁多，得罪我嘅嗰個就會死，鬧我嘅嗰佢嘅唔掂，我要鬧翻佢，係咪？即係好多嘢呢，佢唔會睇周圍嘅嘢，亦都唔會睇到會影響自己附近或者佢向緊嗰個人傳福音嘅人會失見證，乜都冇嘅，只係去諗自己嚇，甚至點樣呢？佢會好排斥同埋拒絕屬靈嘅事。即係好多時呢，哇！你叫我咁樣去做，要我忍咁多嘢，我唔得，呢個係到我個底線，我唔會去做。明啊？我如果係話啲咩對教會好，或者對嗰個弟兄姊妹好，呢個我聽唔到。甚至咩佢缺乏呢個屬靈嘅判斷力，跟風咯，人做乜我咪做乜咯。教會邊個做大先？呢邊個團隊最大？邊個人話事，我跟佢。即係以至到咧就唔諗咁多啦，我哋唔會判斷嘢嘅。總之就唔好死錯，即係自己咁樣未啊？嗱，呢啲就屬血氣啦。咁好似話齋，我哋喺呢個世界或者行喺度混啊，係咪？即係喺呢個世界走嘅人，好多時都係咁。但係我哋所信嘅聖經，神嘅話語唔係咁樣話俾我哋聽。佢話屬靈人能看透萬事。當我哋心入邊有聖靈嘅時候，我哋要睇嘢睇得好多，睇得好遠。所以點解話一班基督徒會好世故？嗰班基督徒點解佢咁踏實？因為神聖靈俾佢睇到好多嘅後果，又係影響到好多嘅人。但係後一節咧，大家有冇睇到啊？佢係沒有一人能看透他喎。哇！呢句咧，我哋又覺得係證據啊，會唔會啊？哇！又係秘笈。哇！就係話咧，我哋可以睇到萬事，人冇一個人睇到我喎，係咪秘笈啊？其實講真嗱，我哋在座好多基督徒啦，你哋有冇咁嘅經歷啊？即係話咧，好多人咧睇唔到你嘅嘢，但你睇穿晒人哋嘅嘢，唔係咁解啊，唔係咁解啊，而係話咧，當我哋係有聖靈嘅人，聖靈會話俾我哋聽，聖靈會行早我哋一步，望透多少少。你而家唔好做呢樣嘢，你唔好咁衝動，或者你要忍耐，為嘅你要得着呢班人，為嘅你要得着你嘅孩子，為嘅你要得着你丈夫，看透萬事，就係咁。聖靈幫我哋，俾我哋唔好魯莽，俾我哋能夠真係合乎神佢嗰個旨意去做。冇一個人能夠看透佢呢，就係話呢，嗱，看透呢，我哋要知道點解嘅意思啊！看透就係話呢，我哋要順服聖靈個指引同埋教導。看透嘅意思唔係我哋好似睇電影咁啊，主就有隻乜嘢眼啊咁啊，即係望到你就知道咩？主望到將來做咩？唔係，而係咧我哋看透，我哋係信服聖靈。主啊，我應該點做？主啊，你幫我，你教我，呢個就係看透。看透之後，連聖靈就話俾我聽，你一步步要點樣行。所以話無人能夠看透咗佢係點解咧？既然我哋每一樣嘢，我哋都係求告聖靈。主嘅聖靈引導帶領我哋，就由主嘅聖靈帶動我哋嘅生活咯。冇人能夠看透佢，包括佢自己在內，包括我在內。我哋就按聖靈而行，我哋唔知，所以自己都唔知自己點樣做，所以其他人點能夠看透佢呢？嗱，所以我哋讓我哋明白呢，看透嘅意思就係話屬靈嘅人，佢願意順服主嘅聖靈帶領。以至到咧，我哋都係每一日嘅生活，我哋嘅行動就係按住聖靈而行。嗱，我哋都睇到嘅係咪？好似保羅咁樣傳福音，佢想去邊度啊？停低，佢一發夢望到馬其頓啊，即係希臘嗰啲人嘅官兵係咪啊？咁佢咪去馬其頓咯？就係咁啦，冇自己嘅。又好似大家我哋都頭先都分享主席啊，我哋移民嚟英國，我哋都會曾經謙卑落嚟。主啊，我哋嚟英國啱定唔啱？係咪？我哋打算嚟英國啦，求你指引我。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梗唔會行，即係我哋求都唔求神就走過，我哋真係好危險，係咪？如果我哋屬主嘅基督徒，係咪？咁所以我哋讓我哋明白，
哋去凡事按住聖靈嘅帶領，就以至到保羅話：誰曾知道主嘅心去教導佢呢？即係話原來當我哋去順服主嘅聖靈帶領嘅時候，原來主係不斷嘅教導緊我哋，冇人知道，只有主知道。但係呢，我哋好經歷就係咩呢？但我哋呢有基督嘅心了。嗱，當我哋去順服主嘅聖靈嘅帶領嘅時候，我乜嘢呢？我哋要停一停，諗一諗。我哋去求告神嘅時候，我哋知道耶穌嘅心，耶穌嘅心已經喺我哋入邊，所以我哋願意有基督嘅心在我哋裏面。所以我哋可以解釋就係話，咩叫屬靈人？我哋必須要順服從神而嚟嘅聖靈保惠師，唔理我哋係痛苦憂患，我哋仍然嘅，我哋願意去順服主嘅聖靈帶領。第二方面呢，讓我哋明白呢，我哋需要依靠聖靈嗰個指教嘅言語，就係聖經神嘅話語。所以我哋記住呢，我哋唔可以好似人哋一般嘅，好似話我哋念經就有能力。我哋唔係，而係我哋知道我哋日常生活當中，我哋真係好缺乏，我哋困難，我哋痛苦，我哋難過，我哋唔知前路點走嘅時候，有神嘅話語指引我哋。弟兄姊妹，或多或少大家都經歷。當我哋打開神嘅話語嘅時候，安靜落神嘅喺仰望神嘅時候，嗰段嘅時刻係幾美好。我哋寧靜，我哋平安，我哋唔驚。但有時仲叻到呢，我哋突然間好有亮光啊！我哋突然間好似轉咗另外一個人一樣。呢個就係讓我哋明白到，當我哋常存有基督嘅心嘅時候，我哋嘅心思意念就向住神嘅時候，我哋就會順服神嘅旨意。明知呢個生意我做 A 嘅，我可以賺5倍，但係或多或少有一啲嘅嘢係唔係光彩嘅。但係我而家去 B 嘅，我只係賺1倍。你揀 A 定 B？ 哇！冇人知，一樣啫嘛。邊個生意唔呃人啦？係咪？即係好多嘢呢，好多嘅抉擇，明啊？讓我哋去體會到呢。譬如話上司升我，我升你出嚟，但係你會咧，你企喺度，就要可能做某一啲嘢，藉着我去趕走某啲人。我哋知嘅，哇，升職喎，加人工喎，幾好啊！匿埋喺個房啫嘛，冇人睇到我，係咪？話之你啊，係咪？抑或咧，我哋係咪要做一啲聖經嘅話語，就話我哋唔可以做假見證陷害人我哋唔可以做呢啲嘅時候，因着聖靈個感動，有主耶穌基督個心喺我哋入邊，我哋做定唔做？唔做點呢？炒魷魚咯，冇嘢做咯，失業咯，老闆唔會容許我哋喺度啦，係咪？知道佢心思意念，我哋咪預咗會被人炒魷魚，都係個心去向住神。屬靈人唔好攞個名，佢覺得自己好高超。我哋真真正正係屬於聖靈嘅人，呢條路唔容易行，但係一定可以行到，係俾你有個平安喜樂嘅心。求主能夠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感受到，當我哋去依靠聖靈而行嘅人，主耶穌話：你放心，主耶穌勝過呢個世界。你哋有苦難，但必定有平靜安穩嘅心面對困難。平靜安穩，弟兄姊妹，可能我而家年紀大啦，嗰時係細年青嘅，都唔知，即係唔知道咩，即係冇睇得咁遠，係咪？即係淨係呢個瞓覺都瞓唔到㗎，係咪啊？平靜安穩心，越大嘅人諗嘅嘢越多，係咪？或者可能就再有好多嘅喺公司上，或者喺好多嘅你哋嘅工作上處理好多嘢。唔係你勤力，唔係一隻牛咁勤力就得啊！好多嘅外來發生嘅事，我哋根本都招架唔到。我哋憑乜嘢可以平靜安穩？聖靈，我哋依靠主嘅聖靈，我哋求告神，主啊，你幫我。點解突然間發生呢個事？我唔知道，但係主啊，你加我力量，俾我去勇於去面對。所以保羅再提醒當時嘅哥林多教會就話：弟兄們，而家我話俾你聽。我唔能夠將你當係屬靈啊？點解啊？哇！保羅話咩？當佢將嗰啲哥林多教會當做屬肉體喎，講到出嚟，而家就我哋全球人都睇到哥林多教會啲人係咁。點樣有得個比例？咩叫屬肉體？點咩屬靈呢？
而且就咪話嗰班嘅基督徒喺基督裏係嬰孩，即係基督入邊嘅嬰孩。好啦，講啊嬰孩即係 BB 啦。咁或者我哋試下去諗下咩 BB 咧？BB 係點樣啊？無知啦，即係嘛，係咪？乜都唔知嘅喎，好容易呃嘅喎，係咪啊？我哋成日同啲小朋友玩，好搞笑咧，即係我哋覺得搞笑啊，整蠱下佢，覺得係咪嚇？佢哋唔識分別是非喎。你好認真啊，甚至好啲講到喊咧，佢真係以為你好慘嘅喎。佢亦都係咧唔容易去即係亦都好容易去改變，好中意笑啦，又好中意喊啊。但係咧，佢唔能夠理解大人嘅嘢。好啦，咁我哋咧又睇下咯。嬰孩咧，佢個個性係點咧？佢咧就點啊？佢好中意人哋愛佢嘅喎，係咪啊？乖乖乖係咪啊？嚇，人哋抱佢係咪啊？佢又好中意人哋幫佢嘅喎，係咪？但係咧，佢又唔識去幫人嘅喎。見到人哋跌啦，佢就望住啊咁啊！佢唔識嘅，呢個就係嬰孩。但保羅話我哋咩咧？話我哋一班基督徒喺基督裏邊係嬰孩，即係點咧？當我哋套翻落嬰孩嘅時候，話喺我哋當然就會話我哋喺屬靈當中，我哋冇即係判斷嘅能力，好易受欺騙，表現嘅行為好無知、幼稚，容易改變。可能咧，弟兄姊妹你覺得，係人都知啦，使乜你講啫？但我哋靜一靜，諗一諗，我哋自己喺教會入邊，我哋係咪基督裏入邊嘅嬰孩咧？哇！嗰兩個團契度蹦嚟蹦去，中立，見到都話見唔到啊！冇辣到我，係咪啊？人哋話你判斷下點解啱與唔啱？唔知聽唔到，係咪啊？唔好搞我，係咪啊？好多時咧，哇！呢一班勢力大喎，哇！呢班人擁護牧師喎，冇錯噶啦，牧師一定啱嘅，去啦！我哋擁護牧師，唔知總之牧師講乜我就信乜。頭主原諒我話唔係得罪大家，雖然大家冇啊，咁啊，其實如果我哋真係存住咁嘅心態，真係無知，啱與錯你都未去了解嘅時候，只係為咗人，你就擁護嗰個人。所以聖經話俾我聽，呢啲咧就係我哋屬於係基督裏入邊嘅嬰孩啊。咁亦都係咧形成到咧，我哋好難去領悟到屬靈嘅事。所以話點解教會成日都發生咁多事？哇！教會好似咁立亂㗎。咁我哋都承認，我哋道門係打開嘅，所有嘅人都可以嚟到教會去認識神。我哋信耶穌嘅人都係我哋承認，我哋係蒙恩嘅罪人。我哋有時我哋個腦海入邊，我哋個腦我入邊湧上嚟。如果聖靈唔提我哋唔會信服聖靈，我哋都會犯罪。就係咁樣打碰嘅時候，如果我哋更加冇去依靠聖靈嗰個屬靈呢個去處理屬靈嘅事，就好難。所以教就話點解好多人就話咧，而家佢話相信耶穌、愛耶穌、愛聖經，但唔愛教會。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啊？咁有時 YouTube 都有好多啦嚇，嗰啲主播又講啦，有啲咧淨係誇大啊，就講到咧，哇！教會就係呢啲咯，就舉出呢啲嘅基督裏入邊嘅嬰孩咧，基督裏入邊嘅 BB 咯，做咗好多呢啲無厘頭嘅嘢，點啊！我做咩要翻教會咧？我做咩要翻教會聽嗰班人講嘢咧？咁我梗唔會翻教會啦，仲會覺得好啱。所以我哋咧嗱，我哋嘗試去學習屬靈嗰個判斷，乜嘢係教會先？教會只係一個建築物，係咪？神話咩啊？如果我哋再原文去深入嚟去睇，就話一班信神嘅人聚集埋一齊，呢個就係教會。一班信神嘅人聚集埋一齊就係教會。你唔愛教會，即係你唔愛嗰班聚集一齊信神，梗係唔愛啦。佢哋係咪嗰啲基督 BB？ 我做咩愛佢哋啊？我哋唔會返㗎，我哋唔會愛教會嘅。如果話呢間教會，譬如假設教會有100人，有98人都係呢啲嘅基督嘅 BB 啊，咁你覺得真係好無奈地。我相信神已經會容許引導你去一間即係屬於佢嘅教會，係咪？所以我讓我哋明白，如果我哋去踩教會唔愛教會嘅嗱，呢個好大嘅問號。你認識教會有幾多？教會就係一班被神選召嘅人聚集嘅，就叫做教會。
如果你話呢班教會嗰啲人啊，就係咯，佢哋過嘢講嘢又離地啦，講啲嘢又點啊，控制我哋啊點？我哋喺神面前去敞開，我哋所屬嘅教會係咪咁樣？如果我哋所屬嘅教會都唔係咁樣嘅時候咧，總之我唔中意佢講嘢，我望下個人我就唔中意佢，我唔 buy 佢，我唔中意教會，真係唔好講嘢。有啲就咧，我睇 YouTube 啊，有啲直情話咧，自己去睇敬拜。又中意咩敬拜咪撳咯，咪敬拜咯。中意邊人讀經咪撳咯。撳完之後，中意邊人講道就撳咯。撳咗，唉，我一個好完美嘅崇拜啊！我敬拜咗神啊，神啊，拜拜咁啊，係咪？教會入邊咧，我哋成本聖經話俾我聽，就係人際關係。我哋不完美，我哋嚟到神，如果擺我哋嚟到恩泉教會嘅時候，我哋如何係為恩泉教會去將我哋嘅信仰去發揚，去榮耀神呢？生命影響生命，咩叫彼此相愛？我哋完全唔負責任，我哋完全唔去做呢啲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只係佢自己翹埋隻手飲住飲杯凍嘢聽下敬拜睇下 YouTube 跟住同你講，哇，我唔知幾好啊！聽埋嗰啲人講嘢都唔知佢講乜咁，係咪？我承認呢，我哋去邊間教會，我相信有神嘅帶領，我哋好求告神。邊一間教會係神要我去去安排我去邊間教會，我就忠心喺呢間教會，讓我哋能夠去明白。當我哋係一個有屬靈生命嘅人，我哋要不斷嘅學習，係咪？聖經教導我哋不斷學習。當我哋屬靈成命嘅嗰個靈命去成熟嘅人，我哋行事為人，我哋就按住聖靈嘅管理、支配、引導同埋推動。一聖靈，明啊？我信聖而公之教會。就係一聖靈，除非呢間教會係已經聖靈離開咗去，你就可以離開。我唔係叫你哋唔好離開恩泉，唔係，即係話我哋唔能夠冇教會生活嘅。我哋唔好諗呢個就蒙騙，你只係一個基督徒嘅 BB 咋，就話我哋要聽咁多嘢咧，仲好過翻嚟教會應酬人啊！你唔願意去相交你唔願意去被聖靈去引導。所以保羅亦都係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學習就係咩呢？我哋喺屬靈嘅生命入邊，我哋互相嘅學習，我哋互相去成熟。有冇可能我哋譬如我哋煮飯，我哋都慢慢學點洗米啊？係咪？唔能夠話我完全都冇見過，我一搞就搞掂嗰個煲飯，係咪？所以我哋要互相去改變。有時咧好得意，當我哋仰望聖靈嘅時候，神會改變我個愛好，改變我嘅判斷力，亦甚至改變我人生觀。你睇下在座或者好多嘅見證係咪啊？人哋都話諗唔到你會做為基督徒，甚至我媽媽同我講，佢諗唔到你即係諗唔到我會做基督徒，甚至係奉獻。即係好多嘢，係點解我媽諗唔到呢？即係咁講啦，每個阿媽即係其實都唔係我阿媽，係大家阿媽都係咁啊！即係覺得自己啲仔女好叻噶嘛。係咪？咁我自己知自己唔叻，咁佢覺得哇，以你個能力，以你嘅個才幹各方面，你可以去翻做一個大事，好多嘢。你做乜嘢？你嚟翻到嚟到教會咁樣，佢係應該就，所以我媽冇出聲。佢相信係聖靈嘅感動，聖靈嘅改變。所以我求主能夠幫助我哋，讓我哋去分別咩叫屬肉體，屬肉體嘅肉體支配。咩肉體支配啊？我話我雄心萬丈，我要愛護我家庭，愛我老婆，愛我丈夫，愛我仔女。但係你咚一聲，哇！今日有可能呢排都係好多人睇波嘅咩？哇！真係好攰噃，唉，自己食啦，自己煮啦，唔好搞我啦，我而家要瞓啦。即係好多嘢咧，我哋會陣時咧會受到肉體嘅支配，甚至咧邪情私慾、罪性。而家嘅世代太多即係好多嘢咧，就咧我哋好忠於我哋嘅家庭，係咪？忠於我哋嘅婚姻，但係而家已經係完全係改變。我最近睇個新聞喺英國喺個寫字樓入邊啦即係咁樣啦當然，而家好多都係work from home 但係呢一間嘅公司咧，因為佢一定要有一定嘅人喺公司度做嘢，咁你訪問你，而家人都唔怕去講俾人聽一個部門有5個家庭。咩叫家庭咧？即係意思話我啦，我已經結婚啦。嗰個上司咧係男性嘅，佢就結婚咧。所謂嘅5個家庭完全個兜亂嘅即係喺公司入邊咧搞即係呢啲咯即係個性生活唔檢點，
但佢覺得冇嘢啊，一晚一夜情又如何呢？所以而家會去到呢啲咁嘅地步，呢啲個邪情私慾嚟到我哋基督徒嘅身上又點呢？係咪人云亦云啊？佢哋又係咁，我又咁，都冇人知呢。所以咪屬肉體咯。求神你幫助我哋。所以保羅提醒我哋就話呢，保羅嗰陣時仍然係用奶去餵哥林多教會班人，佢冇用飯。佢即係我向你傳福音，你哋信咗耶穌之後，我都係用奶餵你哋咋，我冇用飯。但係而家都係唔得，仍然啊，你哋都係飲奶嘅。點解呢？嗱，咁我哋睇下奶啦。點解保羅用奶嚟去形容呢？嗱，奶呢就係間接嘅，係咪啊？我哋擠咗牛奶，咁我哋先可以飲啊。即係我哋唔係直接吸收嘅，係要攞人哋嗰啲二手嘅嘢嘅，係咪？亦都係話我哋從來咧，我哋唔會直接去同神去攞到個關係。我只係聽人哋講人哋話乜啊，譬如而家好多人都讀經，我好欣賞，但我都係建議咧，大家咧就唔係攞一啲嘅靈修書籍即係靈命日糧啊，非常好啊，但唔係話讀完之後就拜拜冚埋。咁我就神啊，我同你好好關係，你祝福我啦。唔係咁啊，而係話咧，神每一句嘅説話，我哋都能夠，哪怕讀兩句，總之我哋去思考，係咪？我好個祈禱，神啊，我願意親近你，求你向我説話，以至到我雖然我相信每日都唔一定係話神嘅説話都叮叮我哋，但係起碼咧，我哋都係神啊，我願意同你親近，求你幫我與我同在。咪諗到一啲字句唔明嘅，我哋寫低，我成日都好歡迎大家去問我哋啦，或者係去分享就好過咧，就有一啲嘅靈修咧，就咧經文好短，但係咧講自己經歷好多，跟住又講自己我哋應該點樣點咁我哋就睇完，呢個唔係聽一篇道所以我哋要求主能夠幫助我哋，我哋自己直接嘅，我哋去領受神嘅話語。飯係乜嘢咧？飯就係話我哋直接去領受神嘅話。哇！神嘅話打得我好緊要喎！我啱啱想做嘅神話咧，神係咩啊？種乜收乜，係咪？伸冤在我，我必報應。哇！神你話真係好勁啊！冇人睇到我喎。如果我哋呢句説話讀進去嗰時候，甚至冇人睇到我嘅時候，我能唔能夠做啲傷天害理嘅嘢？神一定追討你。神亦都講過唔好搞亂教會。可能有啲弟兄姊妹話咧，牧師你成日都講一句，呢個係真實嘅。既然教會係神被選召一班人聚集嘅，你唔好搞亂佢哋。神係輕慢不得嘅。神講過咩啊？甚至講到我哋嘅身體就係教會，因為神住喺我哋裏邊。所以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唔好再有啲咁嘅時興嘅説話，唔愛教會我哋唔中意教會，即係你唔中意你自己。我哋每一個人就係神嘅殿，我哋每一個人就係教會。翻到嚟呢度，我哋大家一齊去相聚，彼此嘅學習，彼此嘅勉勵。我哋要讓我哋嘅屬靈嗰度領悟咗神嘅道理。所以有一啲我而家睇新聞啦，有美國好多英國都係華人教會咧，好多就係所謂嘅某一啲嘅組織去滲入邊做咗好多好多嘅嘢。聖經話俾我哋聽，唔可以搞教會。你搞教會，即係教會，我哋就係我哋嘅身體就係神嘅教會。你搞教會，聖經講，神就會搞，就唔係搞你，神就要你承擔你嘅身體。有好多好多事，我哋都睇過好多好多嘅神嗰個審判，或者神嗰個管教。真係唔容易，所以我哋小心説話，我哋小心學習去愛人。我哋話：哎呀，我冇講嘢，有乜教神嚟？我唔係咁樣，而係我哋唔好當神冇到所以保羅就講咩呢？佢就話咧：如果你哋仍然係屬肉體嘅，肉體原來有嘢分咗出嚟嘅。咩叫屬肉體啊？原來咧有嫉妒、紛爭呢啲就係屬肉體嘅。咁我哋可以大家都講：牧師係人都知啦，啱唔啱聽啊？係咪咩叫嫉妒紛爭呢？就係話咧只顧自己咯即係咧總之而家世代興乜嘢嘅，我哋咪做乜嘢咯而家咧隨從肉體嘅，我哋中意去行咯咁最近呢，喺美國有間神學院被即係衛斯理其實都好大嘅組織不同㗎啦，係咪咁有某一個衛斯理嘅組織咧除名神學院被除名，佢嘅理由係乜嘢呢？佢理由咧，呢個神學院就係咧，佢篤信聖經嘅教導，聖經創造人類係一男一女，婚姻
係忠於即係一男一女為首，因為呢一個佢哋忠於佢哋唔改，佢哋嘅有啲機構要求佢改咗佢嚇。因為而家多元化個情況下，要求佢改咗佢，接納多元化嘅文化，佢唔會改，佢忠於聖經。神學院就係教聖經，即係有時我哋覺得我哋人真係好大嚇，改聖經，佢唔改咗，所以被除名。嗱，呢啲就係啦，隨從呢個世代呢個風氣，而家興乜嘅，或者而家成班人都咁做，你做咩唔做？唔做你就係最切身嘅問題，咪又炒魷魚，你冇生活，明唔明啊？你唔能夠喺度立足咯。所以我哋要睇到咧，只要但係咧，譬如話我哋拉翻近啲啦，喺教會入邊係點樣睇咧？點樣叫做屬肉體，或者係點樣咧？原來咧，人與人之間入邊咧，讓我哋都能夠可以睇到邊啲係愛神嘅人，邊啲係愛自己嘅人。喺約翰福音、約翰一書嘅4章，咪20節21節咪講過嘅，係咪？睇你嘅行為個態度就知道你點嘅。所以就話咧，一個人如果佢真正愛神，佢一定愛人。就算與我何干嘅人，我都會愛，因為愛神，呢個係神嘅命令，所以我會愛人。所以喺教會入邊，我哋喺人際關係入邊，就讓我哋能夠體會到喺呢一方面。所以有時點解教會咁多紛爭，就睇到好多人屬肉體嘅，就係照自己嘅心思意念去做，同埋攞咗好多嘅所謂嘅數據你唔做就係傻仔，你唔做就係傻女有好多個數據。未啊？教會係神嘅祝福興旺大多人，係呢個係恩典，但係我哋唔能夠淨係攞去大多人錢多乜多咧，就話神好祝福我哋。最緊要睇呢班人有冇愛人。如果佢愛人，真係愛神。要讓我哋能夠體會到就唔會就咧，以至到咧，如果我哋太多呢啲嘅所謂嘅世俗嘅文化入咗嚟咧，就我哋會同流合污。點解教會都咁多有貪污？教會有貪污啊！雖然我哋教會冇都有嘅喎。真係好多嘢都係去當然呢啲都係刑事啦，亦都係要係新聞啦，所以我哋睇到啦讓我哋明白到，我哋要守住自己。但我承認呢，有時我哋當眼睇嘅嘢都唔一定係我哋認為判斷係啱嘅。唔知大家明唔明？我明明睇到係咁。有好多時我試過，我去過一間教會嗰個青年人嚟嘅，佢就話嗰個傳道人嘅不是咁我哋就勸解佢。咁我明明睇到係咁，咁跟住嗰個係中心嚟嘅，嗰個2樓個青年人咧就企喺個凳度望住個街。你哋信唔信我？你唔信我，我即刻跳落去。當然啦，我睇到青年人佢嗰個所謂嘅衝動咧，佢啱啱返教會冇幾耐，佢就好體會到就係我睇到嘅。咁我哋話可能你眼花，或者可能有啲事我會唔會問一問嘅情況？佢又唔想問個傳道人，因為咁樣傳道人，你叫我問傳道人，或者你哋問傳道人，即係督我出嚟，你想我去死啊？即係而家你哋唔信我啦，唔信佢就企喺張凳上邊。你哋係咁，我就跳落去，信定唔信呢？教會係咪用咁樣嘅情況去處事呢？哎呀，信你怕咗你啦！哎呀，個傳道好衰嘅，好衰嘅，乖咁啊！點解我哋每一件事嚟到嘅時候，我哋唔去面對去處理呢？呢個就可以咁講啦。因為如果呢個青年人啱啱返教冇幾耐，可能你話佢咪屬肉體咯？讓我哋明白係咪我哋息事寧人？咁就算數呢？咁有一個故事咧，其實大家都好熟嘅，不過都講下啦，係咪？咁我哋咧，我哋中國人啦，我哋都係儒家，好多嘅有個儒家呢個美德思想就係咧就係話咧係即係個德行好好啊。咁孔子啦咁大家都係到好敬仰啊。咁孔子咧，佢有個弟子叫做顏回，有一個老師當初咁我都唔講太多啊。顏回咧係孔子最錫嘅、最欣賞嘅弟子，個德行非常好咁咧有一次咧，孔子咧就帶住一班學生啦，就周遊列國啦。咁又寫詩成。咁當然啦，去到某啲山區、某啲地方去到嗰度嗰啲叫陳蔡係咪？嗰個地方有7日咧係冇嘢食即係唔係話個度都係咁咩噶嘛？咁就好餓啦。咁咧弟子真係攞到啲米翻嚟，咁就煮啦，
就諗住咧煮俾即係老師食啦、夫子食啦，就煮俾孔子食。咁啊當咧咁啊就揾阿顏回就幫手煮。咁咧啱啱咧孔子咧顏回喺度煮緊嗰時咧，孔子就喺佢後邊，見到顏回點咧？啲米已經好少啦，係咪？見到顏回點咧？攞隻手攞起啲飯，擠到個口喎嚇。咁咧孔子周圍話俾人聽，唔係周圍嘅，即係佢成日同人肯定講話，呢個顏回個德行非常好，係我最喜歡嘅弟子。可能咁好多嘢諗啦，呢個聖即係咪書嗰度冇講啊？咁咧孔子咧就擺喺個心度啦。好啦，咁跟住若無其事，佢冇即係你偷飯食冇啊？咁啊跟住同顏回傾偈啦。咁顏回咧就整好啲飯啦，就諗住遞俾孔子食。孔子話：啲飯令我諗到起我爸爸。我應該嗱嗰時中國人好敬孝噶嘛，係咪？敬天敬父母。我要將嗰碗飯咧就俾我爸爸，即係孝敬我爸爸先。跟住顏回話：千祈唔好啊！你唔可以俾啊，夫子。但係我話老師，你千祈唔可以俾啊。佢話點解啊？因為呢煲飯我煮嗰時，即係嗰啲煙火啊、啲灰啊、嗰啲煙通嗰啲灰咧跌咗落去啲飯度。佢話呢啲飯係唔乾淨嘅，唔可以敬你爸爸咁啊！咁我係跌咗啲灰跌咗落啲飯度。佢覺得咧抌咗，即係你知啲灰梗係黐住啲飯啦。佢覺得抌係好可惜，所以佢執咗啲有灰塵嘅啲飯咧，佢擺落個口，佢自己食。所以孔子就嗱，咁我哋大家都會知道嘅嚇。咁呢個咧就係《呂氏春秋》咧嚇，曾經都講過呢個經典啊，就係話喺孔子佢親自望到顏回，好似背後睇佢係偷食，原來個中原因佢就係咁啊！佢拎起咗嗰啲染咗啲嘅塵，即係嗰啲灰塵，即係嗰啲煙通嗰啲灰啊，佢又唔捨得抌嗰啲飯。寧願真係好餓啦，係咪？即係咁少飯都俾老師食，寧願就自己即係食咗佢啦。但係如果佢拎去佢話敬佢嘅即係敬天敬父母咧，佢覺得呢就唔啱嘅，要攞最好俾父母啊。所以話唔得噶，千祈唔可以。所以讓老子又係你知老子有好多個人生嘅道理，讓我哋明白到親眼睇到嘅嘢，我哋唔了解清楚，我哋唔好下判斷。尤其是教會，撒旦最中意就用呢一招，搞到我哋教會有分裂，迷惑我哋。主耶穌話：是就是，不是就不是。我哋嘅中心點，我哋嘅前點係聖靈引導嘅，我哋就行落去啦。就以至到我哋讓我哋明白，所以保羅呢就會講啦。除咗佢哋好似 BB 之外呢，佢就話有啲又話我屬保羅嘅，我又屬亞波羅嘅啊。呢個係咪同世人一樣？嗱，我哋最中意嘅，我哋崇拜人啊，偶像啊嘛，係咪？係啱㗎。哇！我做唔到，做到，我封你做偶像。但喺教會入邊點解會咁呢？保羅話：亞波羅做乜嘢？保羅我做乜嘢？我哋只係個執事，我哋只係向人去傳福音嚇。有我哋可以做到乜嘢呢？我哋都係照住主俾各人嘅嘢去做，讓佢哋去相信神。所以保羅話：我只係栽種。亞波羅只係澆灌，我哋都知一個生命係咪種落去，有啲係淋水係咪啊？但係唯有讓佢生長係神。所以弟兄姊妹，如果我哋有咩教會有咩紛爭嗰方面，我就要睇一個點，去到底入邊係咪去到翻神度？去到底嗰度係咪要就係趕走呢班弟兄姊妹？去到底度係咪達到你嘅目的？去到底就係咪呢班人可以做大？去到底之後係咪又有班勢力起出嚟？我哋去睇，如果去到底嘅時候，讓真理去光，讓真理係佢明白嘅，讓神嘅話嘅係能夠去紮實嘅。點解我哋唔會追隨到底？是就是，不是就不是。就唔好話，哎呀，我唔會講人哋是非嘅，我哋唔會話嘅，乜嘢都好。首先我哋自己過唔到自己係咪啊？如果我哋有啲嘢含糊嘅，我點能夠再會稱為哎呀呢個係最愛神嘅人呢？啱唔啱？我哋自己都搞唔掂嘅自己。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明白到呢，喺神嘅話語當中，唯有要佢哋生長嘅，只係有神。所以求主能夠讓我哋明白，讓我哋喺教會入邊將神嘅真理、佢嘅慈愛去傳遞出去，亦都讓我哋明白到，只有我哋嘅神
我哋係從上而下，神創造我哋嘅，我哋存一個敬畏神嘅心，只有神能夠喚醒我哋嘅心，讓我哋更新，亦都只有神能夠讓我哋嘅心重新去再做，做翻個不一樣嘅人。就喺第3章8節講到，無論係栽種嘅、澆灌嘅，都係咧係按照我哋自己嘅功夫嘅，係咪啊？有好多人用好多嘅愛護我哋，幫助我哋。如果我哋去唔領受嘅，都係靠我哋。所以聖經成日都講咩咧？種乜收乜，係咪？亦都係講到好似保羅就話啦，每人係按照自己嘅功夫去得賞賜。所以有冇時到你另類嘅，神咁錫你。每個人都要付自己嘅代價，每個人都要喺聖靈入邊去倚靠。無論你去已經要面對呢個，就好似話人哋話打到扁扁，俾人哋踩住啦，已經好辛苦啦。我邊有力量再站起嚟？有聖靈。如果我哋行得正嘅，係合乎聖經嘅話語，神一定幫。因為咩啊？我哋係同神同工嘅，神去幫助我哋嘅，讓我哋明白咧。好似保羅話，耕種嘅田地，建造嘅房屋，只有神喺當中同我哋同在。乜嘢叫與神同工呢？就係耕種，就係話我哋嘅生命嘅成長，因為耕種啊嘛，係咪不斷嘅去讓我哋嘅生命成長？田地就係我哋嘅生命。我哋呢個生命點樣去被栽種、去澆灌，讓我哋能夠發出個不同嘅果子，仁愛、傳福音嘅果子，讓神能夠得到滿足。亦都係講到喺建築入邊，建造就係我哋嘅生命。我哋心意更新而變化。本來我人就係咁硬頸啊，但係神嘅話語、神嘅聖靈嘅感動，我願意柔和謙卑仰望神。房屋就係我哋嘅生活，俾人睇到嘅。我哋有間大屋細屋，俾人睇到嘅。我哋願意遵行神嘅旨意，過我哋嘅生活。以致人就話：哇！呢個人一定係基督徒。又問在座大家，有冇人走埋嚟問你？喂，你係咪基督徒？曾經有冇人問過你？大家好多時，如果我哋嘅生命不一樣嘅時候，會有人走埋嚟。你真係不一樣，你係咪基督徒？原來屬靈人讓我哋明白到，唔係話咧，我哋識醫病講鬼我哋咧哇有魔鬼都驚咗我哋。其實每個基督徒魔鬼都會驚我哋，因為我哋內有聖靈，撒旦唔敢嚟嘅，真嘅。在乎我哋有冇依靠神幾多咩啊？所以話屬於聖靈嘅人。所以我哋唔係高超，係每個基督徒都係呢個叫屬靈人。我哋要首先咩呢？屬靈人點樣行？即係我哋去把握、去保持呢？就係咧，我哋信從神，從神而嚟呢個靈，冇乜嘢靈我哋都信喎，係聖靈啊！我信從神嘅聖靈，仲有呢神嘅話語。我哋去學習依靠神嘅話語，神嘅話語係咁做嘅時候，我哋去堅持讓我哋明白到最重要就係有我哋主耶穌基督嘅心喺我哋入邊。主啊，我打算咁做。個個人都看為係美嘅事，我可以做嘛？好多時我同我蘇牧師都會係咁，個個都話好嗰時咧，仲未夠鐘，仲有一個禮拜或者係一日，哇！咁我哋好好祈禱。通常我都會叫我仔女同我一齊祈禱，即係以至到咧係咪合乎神嘅旨意所以我哋眾人認為美，我哋留心去做，有我哋嘅主耶穌嘅心為心，我哋要仰望神，隨從主嘅聖靈帶領。但願我哋每一位嘅弟兄姊妹就好似呢個鷹一樣我哋展示，根本我哋都唔需要用力，我哋揾到個氣流，就揾到就係呢個聖靈。我哋仰望主嘅聖靈，首先你哋一定入喺度。我哋唔係花巧唔係話叮你又有係咪？而係我哋每人都感受到平靜安穩，錢買唔到，換唔到翻嚟。邊個能夠讓到我哋平靜安穩生活？就有主嘅聖靈，求主去幫助我哋，讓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有一個氣質係有嘅。呢個屬靈嘅生命係有屬靈嘅，係聖靈與我哋同行。願我哋恩泉教會每個弟兄姊妹，我哋都按住聖靈而行，係有跌跌碰碰，有流淚，有難過，有面對我哋嘅老我，但係聖靈會親自嘅安慰，俾我哋平靜安穩去過我哋嘅生活，亦都加我哋力量去榮耀神。我哋一齊祈禱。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你，多謝你喺2000年前，主耶穌嚟到世上，
你話俾我哋聽，我哋一定要藉着聖靈嘅洗，我哋先能夠可以能夠係去得到神你嘅國。主啊，多謝你！當我哋每一個在座嘅弟兄姊妹信靠你嘅時候，我哋願意接受主耶穌你為救主嘅時候，主你嘅聖靈已經內住喺我哋嘅心入邊，讓我哋能夠得到一個新嘅生命。求主能夠幫助我每位基督徒，我哋知道我哋有主嘅聖靈，就好似保羅講，我哋依靠我哋自己呢個撒旦嘅老我嘅律，抑或聖靈嘅律去過我哋嘅生活呢？求主教導我哋，讓我哋能夠得着平靜安穩嘅心，讓我哋能夠從你而嚟嘅溫柔忍耐謙卑愛人嘅心，呢個係我哋嘅氣質。神你一早嘅就係願意去賜俾我哋。求主幫助我哋每位弟兄姊妹，讓我哋每一位都能夠成為主你所喜悅嘅屬靈人。祈禱奉我主耶穌名求，阿門。